Hello，咁多位朋友大家好，咁咧就歡迎嚟到咧 UK Life Easy 英國生活易嘅頻道啦。咁今日咧就會係繼續同大家分享咧係申請英國嘅公民嘅護照嚇。咁呢個係第二個步，即係第二條片啦嚇。喺 BC7 第7條片咧就係第一個部分嘅。咁今日咧BC8就係第二個部分嚇。咁呢條片咧最主要咧就係關於要揾，即係你要邀請一位人士咧去同你咧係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嘅嚇。咁好啦，咁confirm identity 咧就喺你填即係 apply passport 嘅時候啦，佢都有講咧，你係需要嚟到呢個部分啦嚇。咁佢係需要咧係你要邀請一位人士啦，去 check 你個 photo 啦嚇，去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啦，喺網上邊咧係同你去 counter sign 嘅嚇。咁好啦，咁所以咧你喺即係你之前啦嚇，你去填呢個資料之前咧，你係要聯絡呢位人士嚇，咁你要話俾呢位想即係你揾呢個會同你去 confirm identity 嗰個人士啦，你係要俾低你自己個人嘅出生日期啦嚇，年月日啦嚇，同埋你而家嗰個地址啦，你係要俾嗰位嘅人士噶嚇。咁跟住咧，你咧就係即係通知咗佢啦嚇，咁你先至去填佢嗰啲資料。咁跟住你聯絡咗同佢溝通咗，咁你亦都問咗呢位人士佢嘅姓名啦、佢嘅電郵地址啦嚇。咁因為當你提供咗呢啲資料嘅時候咧，Passport Office 咧係會寄封電郵俾佢咧，係叫佢要去同你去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啊。咁好啦，咁係咩人可以同你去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啦？咁喺個 passport office 咧，佢係有一定嘅要求嘅。咁你詳情可以咧 click 入呢條 link 去睇。咁包括係有啲咩咧？呢位人士咧係需要年滿18歲，佢係而家咧係要係身處居住喺英國㗎。同埋咧，佢係持有咧現有係有一個 UK 或者係一個 Irish 嘅 passport， 但係你呢個要留意，如果 BNO passport 咧係以我嘅理解啦嚇，你哋你可以再 check 係唔 OK 嘅，係唔可以嚇，即係話需要有一個合適嘅英國嘅公民嘅護照嘅嚇，咁。同埋咧，就呢個人咧係最少咧都認識咗你2年，咁所以同你申請入籍嘅 referee 嗰度係有啲唔同啊。申請入籍嘅推薦人 referee 係要認識你至少有3年，咁呢度咧就係話認識你至少有2年。同埋咧，呢個識你嘅人咧，可以係你個朋友啦，可以係你個鄰居啦，又或者係你個同事啦咁樣嘅。咁但係對於呢個人士嘅職業咧係有一定嘅要求㗎嚇，咁佢係要而家做緊或者已經係退咗休啦，但係咧佢係曾經咧係一啲佢嘅 recognised 嘅 profession 嚇，即係認可嘅專業，咁就有呢一大扎嘅嚇，咁你可以慢慢睇，仲有呢一大扎 OK。又或者係呢一大扎 OK， 咁例如係即係有係護士啊、藥劑師啊嗰啲咁樣啦嚇，即係話你個朋友鄰居係或者你個同事啦，係需要係呢一啲嘅行業做緊㗎嚇。好啦，咁但係有一啲嘅人咧係唔可以同你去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嘅，咁你就唔好邀請嗰啲人去幫你嚇。咁例如咧係話佢
佢唔可以即係同你有出生嘅關係，即係譬如可能係你父母或者係你嘅仔女啦，唔係你個配偶啦嚇，你同佢冇親戚關係啦，亦都唔可以係住埋一齊嘅嚇，咁就佢哋唔係喺 passport office 做緊啦嚇，咁就亦都呢個你可以慢慢再睇啦嚇，咁同埋就唔係你睇緊症嗰個醫生啦嚇，即係除非佢已經認識得你即係你個係本身係你個朋友啊，咁樣先係可以咯嚇。至於咧係幫你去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嗰位個朋友咧，咁其實咧佢亦都可以上呢條 link 咧，亦都有關嘅資料咧係教佢點樣去幫你去 confirm 噶嚇，即係佢會教你即係 how to confirm someone's identity 嘅嚇。咁就因為 once 佢收到個 email 咧，咁就最好係即係佢盡快同你去做啦嚇。咁如果唔係你就申請唔到個 passport 嚇。咁呢度咧就佢會提嗰個幫你 confirm identity 嗰個人咧，佢係需要有你嗰個 reference number 啦嚇。咁呢個 reference number 唔係你入籍嗰個編號喎嚇，係申請 passport 嗰個編號嚇，唔好搞錯。咁同埋就係需要一啲 passport 你嘅 passport 嘅 details 啦。咁佢亦都需要知道咧你嘅出生日期啦，你嘅住址啦嚇。同埋咧，如果你係即係幫小朋友去 confirm identity 咧，你要知道埋佢個父母嘅名啦嚇。咁佢哋個出生日期啦咁樣嘅，咁佢都會提你要跟嗰個 instructions， 即係佢會提嗰個 confirm identity 嘅人要跟嗰個喺佢俾佢嗰個 email 嘅 instructions 啦，係要跟住一步一步去做嘅嚇。咁約莫其實就佢係當佢開咗個電郵啦，如果佢手頭已經有齊晒呢啲資料嘅話咧，佢約莫就係10分鐘到已經可以係幫你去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噶啦。係啦，咁例如係佢要 sign in 嘅時候，佢要填你嗰個passport 俾佢嗰個 email 嘅 reference number 啦嚇，咁佢會填翻你嗰個 applicant， 即係你嘅出生嘅日期啊咁。朋友咧會幾時收到呢個即係要去 confirm 你嘅 identity 嗰條 link 咧？係當你填呢個 online form 俾晒錢之後，佢就會收到嗰條 link 啦嚇，咁佢先至可以同你 confirm。好啦，咁你繼續填呢個表嘅時候咧，咁跟住咧就會去到咧 delivery 呢個部分啦嚇，咁就我會即係呢個我建議啦嚇，最好咧你係 kick 嗰個 Royal Mail Chartered Delivery， 即係俾多5磅咯嚇，咁呢個係你會放心一啲嘅嚇，即係話當你去批咗個新嘅 passport 俾你嘅時候，即係最好係你可以即係 track 你嗰個，即係你 track 得到即係追蹤得到嚇你呢個新嘅 passport 嚇嚟咗未啊咁樣嚇，即係收到未嚇。咁同埋最後咧就你要 kick 翻個聲明啦 declaration 啦咁俾錢啦嚇，咁就跟住我會叫你再 confirm payment 啦嚇，咁你 confirm payment 咧，你會收到個 receipt 噶啦嚇，咁你收到個 receipt 咧，佢就會提你嘅，就話咧你要提你。即係幫你你邀請嗰個人，你叫佢 check 個 email 嚇，佢要幫你去做 confirm identity， 即係呢個行動啦嚇。咁同埋咧，佢亦都有講嘅，你要咧準備定啲 documents。咁因為咧你係需要將佢home passport office 咧，佢要求你一啲嘅 documents 咧，係要寄翻俾佢做申請嘅。呢個我稍後會再講啦。咁同埋你已經有一個
申請 passport 嘅戶口嘅 account， 咁你可以 sign in 咧去 check 翻嗰個進度係點嘅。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到關於你要 send 翻啲文件俾 passport office 啦，係去做呢一個 passport 嘅申請。咁 send 文件咧就當你去apply 咗 online apply 咗啦，俾晒錢啦嚇，咁就然之後passport office 就 send 咗條 link， 就俾你嗰位朋友嚇，叫佢幫你 confirm identity 啦嚇。咁係要咧去 confirm 咗 identity 咧，你先至會再收到一封信咧，係話叫你要 send 啲咩嘅文件，同埋 send 去邊一度嘅。所以咧，你未收到呢封信之前咧，你係只能夠係準備定嚇，但係你就冇得寄去嚇，因為你都唔知寄去邊嚇。咁同埋你要留意咧，佢要求你寄嗰啲文件咧係要正本嘅，係唔可以係副本。咁包括係啲咩嘅正本咧？例如你參加咗入籍儀式，收到嗰個入籍嘅證明書嚇，係要俾正本嘅。跟住就係你用邊個 passport 係入英國境，即係你首次入英國境，你用邊個 passport 嚇？呢個都係要正本嘅。同埋就係話你所有現有又或者係 expire 咗嘅 passport 嚇，可能係from 其他嘅國家啦嚇，即係其他嘅地方啦嚇嘅 passport 啦，都係需要即係要寄翻去啊！即係承諾正本嘅件咧係要寄去嘅。咁甚至或者佢會 additional 要求你其他嘅嘢，咁你自己每個人都可能有出入唔同咯。咁但係你呢個你要留意，佢要求你寄啲乜嘢正本文件寄去。咁你呢一個版面佢都有再提啦嚇，你俾咗錢啦，咁同埋就係話咧，佢都有再講嚇，係需要咧已經你個identity 係被 confirm 咗咧，佢先至passport office 先至可以收你啲文件嚇，佢會話俾你知你幾時寄同埋寄去邊嚇。咁嗱，你一路都可以係即係你去 check 翻嘅，因為你可以有個 account 去 sign in 翻你嗰個apply passport， 即係你用嗰個 apply passport 嗰個 reference number 去登入嚇，唔係用你嗰個即係申請入籍嘅編號啊嚇，我再講嚇。OK，咁就佢呢度咧，譬如佢有講啦，都會再提你嘅，譬如你登入去咗，你快啲叫你嗰位朋友去 confirm 你個 identity 咯，佢仲未 confirm 喎嚇，咁你就要提佢啦嚇。咁佢都係呢度都係重複翻先頭講噶啦嚇，即係邊啲人可以同你 confirm 你個 identity 嚇。咁呢一度都有再即係你再 log in 嘅時候啊，咁可能佢又會再提你啦。喂，仍然都係等緊喎，個 email 就 send 咗去俾你朋友啦嚇。咁你呢度咧都可以係再跟進啦嚇。咁跟住咧就當你個朋友去幫你 confirm 咗你嘅 identity 之後嚇。咁佢就會出passport office 就會出一封信俾你噶啦嚇，咁佢就話你而家可以 send 你個 documents 啦。咁佢會提有幾樣嘢嘅。咁如果咧你係一家人，即係其實唔係淨係你啦嚇，即係你原來一路都係有你一家人都係做緊申請 passport 嘅話咧，佢就會話。你只需要係全部一個信封入晒你所有嘅 documents， 咁我諗你最好係列得清楚啲啦嚇，咁然之後咧就擺落個信封度寄俾佢，咁同埋佢會建議咧你個信封咧係要夠力夠 strong， 因為如果唔係會穿啊，因為你可能一家人都可能好多本 passport 係嘛，新舊嘅 passport 又有嗰個證書。
咁所以你嗰個信封係要大隻啦，即係要記得到佢咯嚇。咁同埋佢亦都會提你嘅，你要每一個你 application 咧，你都要係寫清楚佢個 reference number， 即係譬如佢你呢一沓嘅 passport 嘅係咩名，個 reference number 係乜嘢，咁你就要整清楚嚇，咁然之後就即係唔好一堆咁樣寄俾佢啊嚇。咁同埋咧就佢會講嘅，如果譬如可能出現咧，因為你每一個人你都會係去填呢個申請 passport 嘅表啊嘛，可能到最撈尾咧係你嗰個屋企人一，佢就話叫佢要寄去呢個地址，屋企人二，佢就話你係要寄去呢個地址喎，你啲文件，屋企人三又可能要叫佢寄去另外一個地址喎，咁佢呢度就講嘅係唔需要理會，總之就係你是但一個地址係全家人嘅passport 同埋需要嘅資料寄去是但一個地址得啦。咁我自己當時個人咧，我自己係有做翻一個記錄嘅嚇，呢個係我自己去 mark 低翻。咁我有 mark 低翻咧，就係我幾時係寄出咗呢啲證件，因為咧係可能我都即係我自己都會擔心，即係會唔會寄失咗啊？又或者係如果第時要追蹤嘅話，我都可以講翻下，即係幾時寄咗呢啲證件出去啦。咁我就有 mark 低到，同埋係寄咗，譬如話可能屋企人成員一個 passport 啲 number 係邊一啲寄咗出去啊，個證書個號碼全部啦，我自己都有 mark 低好清楚嘅嚇。或者你可能話你有啲影印本啊咁樣，你自己係 keep 翻嘅記錄。因為如果唔係咧，可能當你係發覺你因為寄咗出去，佢稍後會寄翻俾你㗎嘛。但係如果你萬一係佢寄漏咗或者寄少咗，你自己都會知道咯嚇。因為如果咪太多 passport 啦嚇，咁可能都會混亂。即係如果你自己同埋屋企人嚇有好多本 passport 嘅話，咁所以我會建議你自己係要做翻一個記錄咯嚇。咁同埋就你到時亦都 mark 翻幾時係收翻呢啲證件嚇，因為佢可能咧係分散寄翻俾你，佢未必係你係一粒個寄俾佢咯，但係佢可能係分咗幾次寄俾你嘅嚇。咁呢個就係你 send 個 documents 啦，佢會講話你 send 去邊一個地址啦嚇，佢會講俾你聽嚇。咁就係咯。咁跟住其實就如果係唔需要嗰個你唔需要 interview 嘅話咧，咁佢可能會係好快脆就佢會話翻俾你知啊，你個 passport application 已經 approve 咗啦。咁咧就而家係印緊，就準備係會即係 once 係去印好就會寄俾你啦。咁你可以繼續 check 你個 application。咁但係不過並唔係個個人係咁樣嘅，即係話你一家人咧係有機會有啲人係唔需要 interview， 但係有機會甚至可能個個都要 interview， 咁就唔係公信，即係唔就要另外一個經歷啦嚇，就你未必會收到呢封信咯嚇，咁反而就係話佢叫你要去 interview， 要約 interview 嘅信。咁呢度都有講啦嚇，即係佢會係分開啲文件，即係你啲你 passport 新嘅 passport 還新嘅 passport 寄俾你啦。至於係你曾經遞交嘅文件咧，佢亦都係會係分開寄俾你嘅咁樣嚇。咁就呢一個就係嗰個 wall mail 啦嚇，咁去通知你啦嚇，可以 check 啦嚇。咁佢大概就會係咁嘅，大信封一般嚟講咧就係嗰啲嘅入籍嘅證書啊，
你嗰啲舊嘅 passport 啦，咁佢就會係塞即係擺咗落去嚇，咁你就去收翻啦。咁至於係細嘅信封咧，通常嚟講就係新嘅 passport， 即係你 apply 呢本新嘅英國公民嘅護照就係新嘅 passport 嘅咧。咁佢會即係大概咁樣，佢會寄翻啲證書啊，啲 passport 舊個 passport 俾翻你啦。咁新嗰個 passport 喺個細信封度咧，佢仲有一張 memo 紙嚇，佢都會俾喺入邊嘅嚇。咁連埋個新 passport 寄俾你。咁呢兩樣嘢係分開嘅嚇，即係一前一後嚇。咁所以你要留意係咪真係收齊翻你有嘅嘢咯嚇。咁同埋你收咗新嘅 passport 之後咧，咁你係需要係簽名嘅，咁係要用黑色嘅原子筆嚇。如果唔係咧，就係唔生效嘅。同埋就係佢話如果係 under 11歲嘅話咧，就唔需要簽咯嚇。咁呢度就至於如果你喺個 passport 申請嘅 passport 個過程有咩嘅問題或者有咩 complaints 咧，你係可以或者你需要有啲咩嘅 advice 咧，你係可以咧係聯絡翻 passport 嗰個 advice line 嚇，佢有佢嘅電話啦嚇，咁你可以係聯絡嘅嚇，咁即係你可以同佢溝通翻。究竟有咩問題咯嚇？咁至於話有啲人話我可唔可以快啲攞個 passport 啊？咁呢度都有講咗啦。申請快嘅 passport 咧係唔可以嘅。如果你係第一次攞你嘅成人護照嚇，如果你係需要申請嘅時候，佢係話你要 passport interview 嘅話，即係話你要 interview 完之後，然之後佢先至會批嗰個 passport 俾你嘅嚇。咁呢一個部分咧，我會喺下一條片再講，因為嗰個 passport 嘅 interview 啦，你都係要需要經歷一定嘅流程啦嚇。咁呢個我會再講翻係去 interview 嗰個流程係會係點樣同大家分享嘅。咁就會喺我第9條片嗰度咧，會同大家分享呢個 passport interview 嘅內容咯嚇。咁好啦，咁即係多謝大家嘅收看嚇，咁都希望大家申請 passport 嘅時候咧係順利嚇。